行到嚟呢度呢，好似一個私人沙灘咁樣啊。冇錯。去澳門呢，多數都係去黑沙灣啦，我就未嚟過呢個竹灣。竹灣行到最入，你唔好中途俾嗰啲咩咖啡室迷惑，行到最盡就會見到呢個綠洲餐廳。逢星期二係休息嘅，星期二唔好嚟。我哋入去睇下咩食先。綠洲餐廳呢係一間意大利餐廳嚟㗎，咁佢分咗室內同室外兩個區啦。咁室內嘅佈置呢都係非常之有風味啦，有好多酒啊，同埋呢你會見到一個焗爐呢，其實佢係用炭嚟焗披薩嘅，咁所以呢度嘅披薩呢，其實見到同聞到都覺得好香啦。不過今次未有機會食，咁下次我都會再嚟食嘅。咁如果你中意係比較接觸陽光空氣嘅話呢，咁其實坐戶外都好舒服嘅，因為對住個海嘅。咁因為今朝我哋喺酒店食咗好豐富嘅早餐啦，咁所以又嚟到呢度呢，都係食少少小食啦，同埋飲杯嘢畫下畫啊，睇下海咁。食完之後呢，就喺附近嘅海邊散步。咁呢度真係好靜啊！其實我淨係見過一隻貓同一隻狗行過啫，基本上呢都唔係見到好多人嘅。喺竹灣坐25號呢，去呢個塔石廣場嗰附近啊。半個鐘度。半個鐘。好啦。可唔可以瞓陣覺？可以。發達。下一站。今次嚟澳門呢，其實我哋冇乜安排行程㗎，想 relax 一下嘅啫。咁唯一我哋想去嘅地方呢，就只有呢一度啦，就係藝石。今次嚟呢度呢，就係為咗佢哋啦。咁其實呢隻就係天氣雞啦，佢呢會隨住天氣嘅濕度呢而去轉顏色，好得意㗎。仿記餅街咧就位於氹仔㗎，咁每一次咧都好多人排隊嘅，咁但係我都會排嘅，咁我覺得嗰度啲嘢食好食啦。咁另外今次咧仲去埋青州造記咖啡食嘢㗎，咁呢一間呢以前係矮凳仔嚟嘅，咁而家裝修過啦，咁裏邊除咗有 WiFi 之外有冷氣添啊！呢個大大粒魚蛋咧一定要試啊，真係好好食㗎。咁另外呢，我哋都有叫佢嘅意粉，咁最啱就係我哋啲濃味人啦，因為意粉係好夠汁、好夠味。最後呢，就同大家分享埋我哋喺氹仔呢間沙道拿嘅蛋糕店買嘅蛋糕，冇錯啦，就係我哋買返酒店慶祝結婚紀念嘅木糠蛋糕啊！今年嘅結婚2週年紀念呢，就結束咗啦，咁我哋下一年睇下會去邊一度慶祝啊！咁其實最重要呢，就係我哋2個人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，咁就係最好嘅慶祝噶啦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